新嘢，咁咧就之前咧話啲自助啲泊車咧就通常啲機噶嘛，咁又快嗰啲板咁樣升起噶嘛，咁呢度有少少新嘢就唔係嘅，呢個 Times 咧呢個咧佢嗰啲車咧佢度影埋佢嘅。佢冇嗰塊板嘅喎，第一佢冇咗嗰塊板嘅，你睇佢影就個貨金鐘咧就拍咗埋位㗎啦，係啦，貨金鐘佢影咗嚟嘅，一拍埋去咧嘅時候咧，佢停一陣間咧，佢就會幫你影張相啦。咁貨金鐘，咁點樣俾錢啊？佢個清算機乜都冇嘅，第一下我都呆咗嚟你嗰度係。touch screen 誒得啦，等陣。等陣，咁就入車牌。English 穩陣啲嚇。我嘅車個 number 秘密。confirm。係啊。跟住咧，佢會影咗咧你拍嘅時候嗰張相嘅。pay OK 就 pay 啦。cash 卡都得嘅，帶俾 cash 啊。佢 Times Cup 咧，佢有啲咩嘅？就1400 yen。咁啊。OK。你睇下環唔環保啦，我唔環保啦，邊張 receipt。OK。搞掂就得。